口罩放開咗之後呢，新型嘅騙局呢又嚟啦。今日呢，我睇咗一則新聞，我就即刻拍咗呢個視頻呢，馬上話俾大家聽，一定要耐心睇完啦，而且必須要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啊，唔好俾呢個悲劇呢再次發生啦。呢個呢係一個真實嘅案例，有一個女仔呢，佢叫芳芳，係一個大三嘅學生。前2日呢，佢就約好咗佢嘅好朋友一齊去行商場，然後呢，佢嘅好朋友啊就住得比較近嘅，所以呢，佢就先到，然後呢，就發咗一條信息俾芳芳，佢話我喺一間奶茶店啊靠窗邊嘅位置度等你，你嚟到嘅時候呢，就可以見到我啦。咁芳芳嚟到商場門口嘅時候呢，就咁啱啊嚟咗一個中年嘅男子，佢着住成身嘅工作服，胸前呢仲掛住一個胸牌啊，一睇上去呢，就以為係商場嘅工作人員啦。佢呢好和諧啊咁同芳芳講，佢話靚女啊，做咩你唔戴口罩啊？咁芳芳就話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記得戴啊，而家唔係唔查呢個咧咩？咁呢個男人呢，就話咧，雖然話冇硬性咁樣要求，但係呢，為咗我哋自己嘅安全啊，都仲係要戴口罩噶。咁講下咧，呢個男嘅就喺個盒嗰度呢，攞咗一個口罩俾芳芳，當時芳芳心入邊呢，都非常之感激呢個男嘅。芳芳攞咗個口罩之後呢，就即刻戴上咗啦。結果呢，未行幾步咋，就覺得頭暈眼花，四肢發軟啊！一下子呢，就瞓咗喺地下嗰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送口罩嘅呢個男呢，就即刻去扶起芳芳，就扶埋咗一邊。咁啱好芳芳嘅朋友呢，就坐喺奶茶店入邊啦，就見到有個男嘅扶住芳芳就行咗出去，跟住呢，就即刻跑過去啦，邊跑邊嗌救命啊救命啊！結果呢，商場嘅人呢，就比較多，一下子呢，有好多人啊就圍晒過嚟啦。咁嗰個男呢，見到唔對路啦，就即刻跑走咗啦。當芳芳恢復意識過嚟嘅時候呢，佢已經瞓咗喺醫院啦。聽醫生講啊，佢吸入嘅係一種對中樞神經有強烈抑制作用嘅氣體。咁某犯罪分子呢，就用呢個嘢去麻醉人。咁呢個嘢呢，就係我哋平時所講嘅乖乖水，又叫聽話水。咁聽到嚟呢度嘅時候呢，芳芳話佢成身發冷啊！佢真係唔敢相信啊！剛剛睇上去好似工作人員嘅呢位大叔啊，竟然有咁可怕嘅一面啊！咁仔細諗咗一下，嗰個人呢，從一開始啊就已經盯住佢噶啦，佢仲主動啊同芳芳搭訕，然後呢，經過特殊處理嘅口罩呢，就攞俾佢，然後呢，一直就跟住芳芳，等佢藥性發作之後呢，就即刻將佢帶走。咁呢個過程啊前後呢，都唔使20秒嘅時間啊，由此可見呢，呢個藥啊發作得有幾咁快啊！芳芳佢哋呢，後來呢，就報咗警，咁呢個人啊可唔可以捉得到呢？警察就話啦，佢哋啊冇咁容易捉得到噶，佢哋呢係一個犯罪嘅團伙，你哋呢都仲算好彩噶啦。之前呢，我哋接到個失蹤人口嘅報警，根據目擊者嘅描述呢，同你哋撞到嘅呢個男嘅係